咩咧？佢係有啲咩產品咧？對我用唔用得着咧？佢嘅市場夠唔夠大咧？其實呢個好關乎到我選擇呢個行業嘅重要嘅因素，係咪？其實我一路都係講一個產品係一個公司嘅靈魂，你冇咗呢個靈魂咧，你話再大嘅鋪呢個餅又好，再大嘅呢個鋪又好，係冇用嘅。因為佢係支撐我哋持續走落去嘅一個重要嘅因素。咁我哋公司咧係將呢個產品咧，首先要打造佢成為行業嘅品牌，佢一定係引領科技嘅天花板，同埋咧佢係一定為人類創造健康嘅福祉啊。好，咁就我哋依家咧就係嚟睇到呢個公司佢個一個具體嘅產品。嗯，喺我個健康公司咧，我哋有一句即係喺呢個銷售嘅行業入邊嚇，我哋有一句説話叫做金杯銀杯不如口碑，係咪？我哋組織行銷嘅模式，我哋係冇廣告，亦都冇代言人嘅，我哋靠嘅就係產品實打實嘅效果，同埋我哋因為有呢個感受自發嘅呢個分享模式，咁所以點解我哋嘅產品係可以稱得上人冇我有，人有我優，人優我牛，人牛我超超就係超越嘅超所以喺呢度下邊咧，我都會同大家一一嚟分解嘅咁我哋嘅核心嘅產品咧就係500蚊系列。咁講到500蚊咧，就其實當初J.C. 老師同我講500蚊嘅時候咧，我我連佢係乜嘢我都唔知噶。佢到底係化妝品咧，係衫咧，定係乜嘢咧？我完全唔知，因為佢就係得3個字母嘅啫。咁隨着我嘅學習同埋認知咧，就開始為我打開咗呢個創新科技生物產品嘅一個認知。咁喺我哋嘅人體嚟講咧，我哋嘅人佢係有呢個健康嘅問題咧，係一定離唔開一個叫做500蚊嘅物質呢個500蚊咧係我哋人體自身就有嘅物質，佢叫輔酶一。咁我哋通常都知道輔酶實係咪？咁輔酶實咧，我哋好多人都會愛嚟補充。咁但係我哋呢個 NAD 加咧，佢係排第一嘅。咁所以咧，佢喺人體嘅一個重要性咧，就可想而知啦，係咪？咁佢呢個 NAD 加嘅研究咧，已經有超過100年嘅歷史啦。其實係1929年咧，科學家就已經發現咗呢個 NAD 加嘅呢個物質。同時，佢係有一個好重大嘅結論，就係我哋人體有慢性疾病、衰老、得病，其實係同我哋 NAD 加嘅缺失係息息相關嘅。咁因為佢係隨着我哋年紀我哋而家睇下左邊呢個圖佢係隨着我哋嘅年紀嘅增長，佢係逐年下降嘅。當我哋BB 同埋青少年嘅時候咧，我哋呢個 NAD 加喺人體嘅含量咧係好滿嘅，但係佢嘅一個最大嘅特性就係隨着年紀嘅增長，每20年咧佢係斷崖式咁下降嘅。到你60歲到80歲嗰陣時，呢個 NAD 加嘅含量可能係你啱啱出世嗰陣時嘅16%嘅啫。咁所以佢係對我哋人體產生咗一個咩影響咧？呢個 NAD 加佢主管嘅就係我哋嘅代謝、免疫系統同埋代謝系統嘅。咁所以點解我哋產生嘅係一啲譬如心腦血管疾病一啲消化系統嘅問題我哋有肥胖我哋會係有因為肥胖帶嚟嘅血糖嘅升高等等呢啲，都係因為我哋 NAD 加嘅缺失，佢冇辦法令我哋持續有咁嘅水準，所以就帶嚟咗我哋健康嘅一個隱患。咁
既然我哋發現咗NAD 加呢個輔酶一，原來就係造成我哋亞健康嘅一個好重大嘅因素，咁我哋補充咪得咯，係咪啊？但係呢個問題咧，點解到過去嘅差唔多成幾乎係大半個世紀都冇辦法解決咧？就係因為呢個 NAD 加佢嘅分子量太大啦，佢係冇辦法直接入到我哋嘅細胞核入邊去作用嘅，所以呢個難題咧就一路持續困擾到2013年。2013年，我哋非常非常之偉大嘅 David Sinclair 博士發現咗NAD 加嘅前身烏艾蚊嚇。咁啊呢個佢發現咗原來呢個前身烏艾蚊，佢兩個烏艾蚊就可以補充到我哋一個 NAD 加呢個物質而且係最直接有效嘅補充方式。我話呢個可以講係一個革命性嘅劃時代嘅發現。咁佢當時呢個偉大嘅革命性嘅發現咧，係令到 David Sinclair 博士成為當年呢個世界100大最具影響嘅人物之一嚇。咁到底呢個烏艾蚊點解係一個偉大發現？佢到底喺呢過去5年幾將近6年嘅時間點解會係帶俾我哋人體咁多嘅持續嘅改善咧？咁我哋而家就嚟睇一下烏艾蚊咧，佢嘅全名叫做beta 煙酰胺單或金酸佢係一個自然存在嘅，即係我哋人體本身就係有嘅生物活性嘅核苷酸咁佢其實係屬於維生素 B 族嘅衍生物，所以咧佢係廣泛咁參與咗我哋人體多項嘅生化反應同樣嘅就係同我哋嘅免疫同埋代謝功能咧係息息相關嘅。烏艾蚊佢係激活咗我哋線粒體95%嘅生命嘅能量咁可能呢句說話咧有啲巧口大家唔明，其實佢即係話佢係直接作用喺我哋人細胞嘅發動機，佢令到呢個發動機有能量咁有能量呢個發動機就可以好精神好飽滿嘅工作。咁咧佢就係為我哋細胞提供咗自我修復嘅呢個修復酶。咁同時咧佢亦都打開咗7條嘅長壽蛋白基因。佢分別就係第一條係可以修復我哋 DNA 同埋呢個動脈嘅同埋我哋呢個動脈嘅呢個喺我哋嘅左邊修復 DNA 同埋動脈呢度可以大家睇到嘅。第二個咧佢就係減少我哋體內嘅脂肪同埋氧化應激嘅。第三佢係可以增進長壽。第四，佢係可以抑制腫瘤同埋幫助腫瘤自噬。第五咧，佢就係幫助減少肝臟中嘅脂肪同埋氧化應激。第六咧，佢係幫助我哋調整血糖嘅降低胰島素嘅抵抗。第七就係令到我哋嘅心臟受益。David Sinclair 博士咧，佢親自服用咗烏艾蚊3個月之後咧，佢去將自己嘅血液進行檢測，發現佢比之前係年輕咗15歲嘅。呢個結果係震驚咗全世界。咁亦都因為佢呢個研發嘅結果咧，喺全球頂級嘅雜誌Cell、Science 同埋 Nature 上邊都係有發表嘅，所以呢個係一個全球嘅頂級性嘅研發結果嚟嘅。咁由於呢個烏艾蚊佢嘅巨大嘅影響力，令到佢喺科學界、醫學界、投資界、股票市場、傳媒同埋軍事界都引起咗一個巨大嘅反響。前邊科學界、醫學界我就唔解釋咁多啦，大家都明白啦。投資界同埋股票市場就係令到呢個全球嘅呢個
投資嘅大鱷，佢都發現咗呢個係一個巨大嘅商機。商人邊度有利，佢就可以往邊度嚇。佢哋發現咗呢個係一個千億市場嘅巨大嘅蛋糕，所以巴菲特同埋李嘉誠都有投資到呢個行業。唔單止佢係投資，同埋咧我哋喺股票市場都係有同烏鴉蚊相關嘅原材料嘅呢個股票啊，同埋曾經呢個股票咧係逆市飄紅嘅。喺軍事界，我哋都有應用到烏鴉蚊，咁就係喺美國嘅宇航中心，佢係為呢個宇航員提供咗烏鴉蚊產品嘅，令佢哋咧可以係抵抗外太空嘅呢個輻射同埋失重嘅對身體帶嚟嘅呢個影響啊，所以從各個方方面面，我哋都可以知道呢個烏鴉蚊係一個全球嘅呢個全球性嘅產品，同時之間佢可以係幾乎係人人可以適用，市場非常之巨大啊！更何況咧，佢因為呢個產品會説話，呢個產品會説話喺過去嘅5、6年接嚟，已經帶俾咗過百萬嘅我哋產品嘅受用者帶嚟咗健康嘅改善。我哋有過萬嘅見證嘅案例所以呢一個種種係令到我哋係認知到我哋係可以選擇愛健康嘅產品嘅咁點解我哋要選擇愛健康嘅產品呢？首先我哋係有一個科學嘅論證嘅咁前邊所有嘅David Sinclair 博士嘅喺知名雜誌嘅發表呢個就係一個實打實嘅論證我哋有權威嘅認證咁因為我哋依家目前已經有17項嘅國際認證我同大家大概咁樣講一下啦。佢包括咗有美國醫生嘅藥用手冊認證啦，加拿大嘅 NPA 認證呢個加拿大嘅 NPA 認證咧係非常非常難以攞到嘅，喺目前嚟講只有中國攞到只有中國市場只係承認有呢個 NPA 認證嘅烏鴉蚊產品可以進入中國市場咁我哋公司係唯一攞到嘅。佢亦都有清真認證同埋素食認證 FDI 全球自由銷售認證同埋 CGMP 嘅認證等等咁呢啲認證咧係幫我哋打消咗消費者，譬如佢會產生懷疑呢個產品入邊有冇重金屬有冇一啲毒物有冇一啲不潔嘅產品不潔嘅東西咧是否可以喺全球經營啦等等呢啲係用認證幫我哋去解決咗啦。我哋嘅烏鴉蚊咧，佢係純度係達到99.8%嘅。佢使用嘅係美國同埋德國專利技術嘅原材料，係實驗室嘅 Grade 1嘅級別。同埋咧，我哋嘅烏鴉蚊咧係美國嘅 CGMP 標準藥廠生產嘅。咁呢個 CGMP 嘅藥廠咧，喺美國只有5%嘅藥廠係可以申請得到嘅。咁你可想而知佢個嚴謹程度。咁樣上邊呢啲所有嘅呢個產品嘅重要嘅信息咧，我哋都會標注喺瓶身上邊嘅。咁眾所周知，瓶身上邊嘅每一個字咧，佢都係有法律嘅。佢係即係等同於商標法同埋廣告法，係咪？佢係有法律嘅效力嘅。咁同時我哋喺瓶身上邊亦都標注咗6大嘅功效嘅。佢嘅6大功效咧就係支持長壽支持免疫系統促進能量生產同埋耐受力促進呢個新陳代謝嘅優化第5咧就係支持心臟支持呢個認知功能
呢幾個功效咧，係喺美國呢個醫生藥用手冊上邊係明明白白寫住嘅。啊，咁除咗我哋有 NIMN 系列之外咧，我哋同時亦都擁有呢個NIMN 其他嘅多樣性嘅產品佢包括咗液體狀嘅亦包括咗護膚品。呢個亦都係我哋愛健康公司先有嘅，其他生產愛健康其他生產NIMN嘅公司，我哋睇唔到，佢哋只有膠囊。我哋除咗有膠囊款之外咧，我哋亦都有複合嘅白藜蘆醇嘅膠囊，同埋我哋有液體嘅，包括有多維多抗嘅泡騰片啦，電解質平衡嘅泡騰片，同埋我哋NIMN嘅長壽咖啡。呢個咖啡我要重點講下，因為咧NIMN佢遇到熱咧，佢會對呢個活性咧係有影響嘅。但係我哋公司就解決咗NIMN遇到活性佢個效能會降低嘅呢個關鍵嘅問題所以我哋嘅NIMN咖啡又叫時光咖啡，非常非常之受歡迎。包括我哋團隊最早認識到NIMN都係因為呢個咖啡而嚟嘅咁所以呢幾樣嘅技術包括我哋仲有呢個青春嘅葉靈梳霜係護膚品嚟嘅，入邊含有NIMN呢個林林總總都係顯示咗我哋公司嘅研發嘅實力，同埋咧我哋係適用更加廣泛嘅人群有啲吞唔到膠囊嘅，我哋可以試用泡騰片係嘛，液體狀所以呢個就係我想講嘅市場上邊嘅NIMN多餘最鼎盛嘅時候有將近差唔多過百款，但係每一款我哋攞嚟比較，每一款可以喺呢幾個方面多元化方面佢嘅專業方面認證方面同我哋相比較嘅所以既然你要食NIMN，點解唔食一個最好嘅咧？好，咁接落嚟咧，我哋同大家再講一下我哋愛健康公司嘅其他第二個系列嘅產品叫做愛生命系列。咁呢個研發嘅呢個產品嘅背書咧，係真係非常之實力雄厚。你聽完之後，你會覺得哇，公司真係好有實力，可以同呢啲公司可以同呢個研究中心去合作。我哋合作嘅公司叫 City of Hope， 係美國嘅一個研究中心嚟嘅。佢係以佢係以呢個卓越嘅科研成果同埋雄厚嘅實力咧，係擁有盛譽嘅。我哋人體嘅人工嘅胰島素最早就係佢哋研發出嚟嘅。咁呢間公司咧，佢唔單止有研發嘅中心，更加有呢個癌症呢個醫務所佢將佢嘅產品運用喺前邊嘅呢個前線嘅癌症病人身上邊，係不斷咁樣去將呢個產品去進行提煉、研發、更新。佢係一個美國全球排名第5嘅癌症研究中心嚟嘅。咁你可想而知呢個公司嘅實力。我哋同呢間公司研究咧，佢嘅研發團隊係幫我哋研發咗咩產品咧？我哋首先有愛生命嘅心臟能量王，呢個係專針對於我哋嘅心臟方面嘅。佢入邊嘅輔酶 Q 十係反式嘅，同我哋市面上普通嘅輔酶 Q 十係完全唔同嘅。佢係起到一個double 嘅呢個作用。第二個咧，我哋係有愛生命嘅氧氣清肺王，呢個咧就係針對我哋疫情之後，好多人打咗疫苗或者係得過呢個COVID-19 之後咧，好多人嘅有呢個肺結節嘅問題，咁所以呢個產品係可以幫助到我哋增強肺嘅功能。
小豪老師團隊嘅翠咩？麻煩你關下咪咧，你講嘅嘢我聽得到啊。涼嘅咧，要牛奶。好哦，要的。OK 吓，咁跟住咧，我哋亦都有一款愛美人士一定唔可以離開嘅，叫做活力美賢和佢其實佢就係一款膠原蛋白嘅產品。佢服用咗之後，我哋好多個老師，尤其我哋我最親愛嘅 Amanda 老師睇住佢從以前嘅狀態，其實佢以前都唔係屬於即係話老完全冇，都係一個好後生嘅一個狀態。但係依家更加嘅面上邊係一種青春態，即係你睇住佢就係有一個好似蘋果肌又升起一個滿滿嘅膠原蛋白嘅一個面所以呢個產品係我哋女士係一定要服用嘅吓。跟住咧，我哋仲有巨細嘅防禦鑊。呢個咧係針對我哋佢嘅瓶身上邊係講到明係針對我哋癌症病人抵抗癌症細胞嘅，因為我哋嘅人體細胞被呢個壞細胞侵蝕咗之後，可以起到防禦作用嘅就係我哋呢個巨細細胞。咁呢個巨細細胞佢嘅能量足，佢喺我哋人體嘅入邊嘅數量足夠多，佢就有足夠嘅能力去抵抗外來嘅侵蝕所以呢個係一個叫做我哋叫做防火牆我哋人體嘅防火牆，抵抗外嚟嘅呢個壞細胞嘅侵蝕。最後一個咧就係我哋愛健康嘅防活免疫鑊呢個免疫鑊入邊咧，佢係有我哋傳統嘅冬蟲夏草北芪等等呢啲嘅物質嘅咁佢提供我哋嘅免疫力咁我相信呢個唔需要我多啲解釋啦。人體只有提高咗你嘅免疫力，你體內嘅防護牆足夠強大，你先可以令到你嘅細胞健康年輕持續咁生長好，咁我哋公司佢嘅產品嘅核心競爭力係邊方面咧？首先就係我啱先講到嘅，你冇我有，咁所以對於一啲冇健康意識嘅總係覺得中藥就可以解決問題，或者係我有病就去睇醫生等等呢一類嘅人群，我哋可以同佢解釋一下點解需要用到500蚊去增強我哋人體嘅抵抗力。我哋唔好等到有病啦，我哋先去揾醫生呢個係一個下策。你憂你有我憂呢個咧就係我啱先講到嘅。當時喺2022年、23年嘅時候，市面上有過百種嘅500蚊產品，但係到依家我哋可以見到嘅都不足10款，好多都慢慢走下就唔見咗咁點解咧？呢個就係我哋產品嘅核心競爭力，無論喺研發認證同埋佢安全度我哋所有嘅前邊信息同你講嘅，其他嘅產品都冇辦法同我哋競爭我絕對係優於其他嘅500蚊嘅品牌嘅。第三個，你優我牛，咁老實講咧，我睇唔到可以同我哋愛健康500蚊可以同時比較嘅等級嘅優秀嘅500蚊產品呢個係我老實話，我哋嘅500蚊絕對係頂級。咁當然，如果係有嘅話，佢亦都有一樣嘢佢係比唔上我嘅，我哋係更加超越嘅，就係我哋係有帶有模式嘅。我哋唔單止係一個消費者，我哋同時亦都可以成為一個消費商。即係咩意思咧？我每個月只係需要消費1樽嘅500蚊，我係有好大嘅機會有呢個被動嘅收入。
當我覺得哎呀呢個產品真係對我好大嘅幫助，我真係忍唔住我要同人分享嘅時候，你係可以創造一個流量嘅管道。呢個流量係細到養家糊口啦，可能係一份退休金啦，大到財富自由啊！呢個係冇天花板嘅啊，咁啊豐儉由你，所以呢樣嘢亦都係其他平台根本就冇可能嘅。所以到依家，無論係公司嘅實力背景，佢個軟件未來嘅佈局，到我哋產品嘅核心競爭啊，我哋嘅方方面面都係一個令我哋覺得完全可靠嘅、值得選擇嘅一個平台。咁當然啦，我前邊講咗好多啦，係咪？咁既然有公司啊，又有產品啦，咁大家息息相關嘅。咁我喺呢度嘅福利如何啊？我可以喺入邊賺到點樣樣嘅收益咧？呢個係我哋更加關心嘅。咁喺我哋愛健康呢個模式底下咧，我哋一個消費就可以做全球嘅生意啦嚇，但係我前邊講嘅，你只需要每一日每個月消費1樽50蚊，你就可以連接全球，同埋我哋一次嘅選擇係擁有細則嘅管道，但係我哋呢份管道嘅收益唔單止係你自己可以擁有，你亦都可以傳承嘅。好，咁依家咧我就同大家講下呢個顛覆性嘅財富自由計劃。首先咧，佢係顛覆咗傳統嘅呢個收入嘅模式嘅。傳統嘅生意咧，從生產之後，你要不斷咁樣揾到各級嘅代理，最後先去到消費者身上邊。咁呢個中間已經產生咗好多嘅成本啊。咁作為一個組織行銷嘅行業咧，我哋係打破咗呢個模式嘅。我哋所要做到嘅就係你加入第一日就可以同我哋公司有一個超級嘅合作。咁喺當年每一日成為當年每一個月只係使用咗1樽產品嘅一個消費量，你可以得到啲乜嘢咧？我哋嘅研發生產啦、分流物流啊、電子商務啦、行政運營，全部你都可以享有免費嘅免費享有，唔需要你去打包發貨啊，好似我哋以前代購咁，自己揸車，無論風吹日曬都要去買產品仲要自己做客服。咁咩嘢都係一個踢，咁喺愛健康公司呢啲全部都係免費俾你使用嘅。咁我哋嘅收益嘅咧，佢係唔單止你有消費嘅收益，你仲有分享嘅收益同埋服務嘅收益。消費嘅收益就係我只係一個消費者，但係可能係因為成個團隊嘅一個發展我分分鐘係好大嘅機會攞到一個幸運獎咁呢個收益係點樣嚟咧？咁大家可以線下去諮詢你嘅邀請人咁分享嘅收益咁好簡單啦。我哋覺得呢樣嘢真係幫助我好多，我好想幫到你。我無論從健康同埋創業嘅模式去分享咧，佢只要你分享嘅人加入到你嘅系統入邊，你就係形成咗一個團隊嘅收益。第三個服務嘅收益，我哋公司有一樣嘢係令到我心服口服嘅，就係我哋嘅產品係冇差價嘅。呢樣嘢克服咗好多人覺得，哎呀，我唔好意思將啲產品介紹俾我身邊人，好似我賺咗佢好多錢咁。呢個確實好多人有呢個心理嘅負擔，但係喺我哋呢度咧，佢係完全冇呢個只要通過服務好我哋嘅消費者，你就係有一個龐大嘅收益嘅。咁收入革命就係你只係需要每個月嘅150蚊，你就可以攞到你嘅廣告收益同埋
我哋嘅相當於你嘅廣告收益同埋股領費用呢個全部都係公司幫你包咗噶啦。咁我哋一興二商三思維係點樣打造一個穩定嘅管道資產咧？興咧就係資本我前面講咗啦。只係每個月150蚊就可以撬動全球市場。跟住咧，我哋係有一個電商嘅消費商就係我哋嘅跨境電商模式。我哋遵守咗互聯網嘅公約、萬國郵政同埋海關總署嘅有關規定一切都係以自用為導向嘅呢個模式，同傳統嘅直銷係唔一樣嘅。咁跟住咧就係大流量思維就係我前邊講到嘅，因為產品會說話，會帶俾你源源不絕嘅呢個消費嘅流量。第四個就係大複購嘅思維，咁我哋係以複購為底層邏輯嘅咁當我哋帶俾大家一個消費者至上、經營者至尊嘅一個咁嘅以存量為依託嘅收入模式咧，我哋自然就打造咗一個好紮實嘅源源不斷嘅管道。大管道嘅思維咁但係我前邊講咗，我哋有組織裂變即係我哋團隊啦，資本市場嘅管道，咁就係我哋上市嘅收益啦，同埋跨界流量嘅管道。就未來我哋要結合不同嘅品牌去打造一個流量思維，所以未來我哋公司嘅前景係非常非常之有吸引力嘅。咁我哋零成本咧就可以開始一個市場。咁我哋只要推薦一個超級合夥人咧，就可以成就大江山，就係我哋所講嘅，推薦咗一個人咧，你就可以得一人者得天下。咁我哋喺呢個平台入邊咧，當你成為百人幸福獎，就已經可以養家糊口啦。300幸福獎咧可以進入小康，500幸福獎你享有尊貴嘅生活。1000大將軍咧，你就已經係走向財富自由啦。咁我哋呢個達到財富自由嘅呢個時間計劃係幾耐咧？係365日。咁我哋借助系統，你就可以達到你嘅目標咁我哋呢度有寫咗啦向上借力，向下借人物。我哋就係有呢個持續嘅教育系統係幫助我哋去有呢個源源不斷嘅呢個流量嘅收益嘅。好，咁我哋嘅商業模式嘅核心競爭力咧，咁呢度咧我就主要講嘅易、容易、快、穩、大咁其實同前邊講嘅咧都係差唔多啦冇門檻冇呢個背景唔需要睇資歷等等呢方面所以我哋嘅門檻係好容易入嘅，你分分鐘零成本你就可以進入啦。快，我哋回本好快令到好多人就可以唔好似傳統嘅直銷難民，佢做好耐都睇唔到收益，最後冇辦法支持落去。咁我哋因為好快就可以睇到收益令到我哋呢個團隊咧可以持續健康咁發展。穩健就係我哋有持續嘅呢個被動收入。大就係全球市場只係通過一個網線連接全球市場。咁當然啦呢度比較專業嘅嘢咧，我喺呢度就唔一展示啦，因為今日有好多咧係新人嚟嘅，佢可能對呢啲咧一時冇辦法可以了解因為入邊有啲比較專業嘅詞彙。咁你哋可以線下咧問你推薦人去了解更加深入嘅了解。好，最後我哋嚟講到我哋嘅教育培訓系統，咁呢個係為我哋持續打造優秀嘅人才，輸入呢個健康可以持續不斷咁增進嘅團隊服務嘅我哋有教育行銷啦、人文行銷同埋智能行銷嘅。OK 咁我哋呢個教育系統咧，其實係非常之簡單嘅
喺屋企就可以進行。其實我哋最有感受就係2020年底嘅時候，全球因為疫情已經封關咗，我哋就係喺呢一個情況底下，我哋所有嘅老師都冇辦法行出門嘅時候，只係靠嘅電腦、手機，我哋就開始打造咗幾十萬嘅一個團隊出嚟嚇。咁我哋有3G 嘅系統架構嚇。咁呢度咧我就比較簡單咁講一下，就係當你係一個消費者入嚟嘅話，我哋會有一個叫做師訓係以消費者定位嘅。無論你產品嘅輔導啊，你產品嘅使用包括我後台嘅一個使用等等，我哋都有專業嘅課程去對你進行指導嘅。咁當你從一個消費者晉升為一個經銷商嘅時候，我哋係會有一套嘅行銷系統去幫助你以 B 訓係去打造你成為一個優秀嘅合格嘅團隊長，帶出一支有實力嘅團隊。咁領導人嘅實力滿滿之後，我哋再幫你進行升級，就係領袖啦。領袖嘅定位，我哋有一個 A 訓係去進行嘅。咁呢個我哋行銷嘅呢個模式咧，就係最終就係要達到一個進人、留人、育人嘅呢個目的，令到我哋可以融入系統、跟隨系統，係容易複製同埋容易建設團隊。其實真係好簡單，我哋只要做15%，剩翻嘅85%。我哋跟住團隊，我哋跟住系統嘅教育模式，我哋就可以複製咁進行。成個團隊就係跟住我哋呢個30天陪跑、90天起飛、365日成為大將軍嚟進行呢個複製。我哋無論係時間教練嘅技術同埋我哋最初嘅一啲嘅管理包括係點樣打造，好似我今日咁講4P我哋全部都係有一系列嘅呢個培訓嘅模式㗎，所以大家唔使擔心。你新人入嚟，我哋自然帶入你新人嘅系統去進行學習。當你喺新人系統合格咗之後，我哋再進一步帶你去一個更高嘅系統。所以呢一方面嘅教育培訓咧，係大家未來係可以慢慢去跟進同埋學得到嘅嚇。咁最後咧，我哋講下我哋愛健康呢個團隊，佢呢個系統教育系統引領咗互聯網居家智能嘅7個輕創業嘅時尚輕空間我哋喺屋企居家又唔需要租辦公室就可以搞得掂，輕時間全職嘅你隨時上線，隨時都可以喺線上邊進行輕運營。唔需要投資，唔需要做廣告，唔需要僱人工，一個電腦、一個手機就搞得掂，輕投資甚至我哋零資本都可以創業，輕負擔。我哋唔需要將自己首先入嚟就要打造成一個能人我哋只需要做一個好人，一個願意嚟學習嘅人跟系統，你就可以全面嘅複製。輕嘅心情，咁我哋只係擁有只需要一個願意學習、願意努力、願意跟進系統嘅呢個輕鬆嘅心情，就可以做好呢個事情。輕週期，制定一個365日嘅呢個計劃最終走向財富自由嘅路呢個係我哋通過過去嘅5年嚟已經完成，係可以踐行嘅一個系統。我哋已經打造出嚟啦，所以我哋一定係一個可以複製嘅系統嘅。咁我哋嘅核心競爭力，無論係人才教育幫助普通人成為一個通過呢個智能系統成為一個大將軍成為一個領袖嘅人物，都係呢個系統嘅核心競爭力。我哋喺呢個系統入邊冇不會成長嘅人，只有做唔成嘅呢個事業啫，亦都冇呢個做唔成嘅事業嘅咁正如我前邊講到嘅，
你入嚟一個行業，你一定要有一個好似創業者嘅心態，就係我點樣去優化我嘅選擇嚇。咁喺呢度咧，穩牛好強求啊，已經幫你一一解釋咗啦啊！我前邊亦都好細緻咁解釋咗啊。未來咧，大家係可以去同你嘅邀請人去多多研究嘅嚇。好嘅。咁今日咧就呢個事業說明會就到此結束啦。咁喺呢度咧，我亦都好多謝愛健康公司我哋嘅整個培訓系統，俾我呢個機會，俾我一個成長學習嘅機會，喺呢度同大家分享啊。同埋咧，我亦都好多謝由 Rina 老師團隊往下嘅成個我嘅諮詢線嘅老師啊，你哋一路都俾到我好多嘅支持同埋幫助同埋鼓勵啊，尤其亦都多謝我個貴人阿 Joyce 老師同埋若雲老師嘅推薦，同埋所有我團隊伙伴嘅大力支持信任。更加亦都多謝今日Rina 老師嘅主持，好多謝你嚇。咁今日呢個事業說明會到此結束啊！希望大家有所收穫，為你將嚟去選擇一個行業咧係有所幫助嘅啊！咁我分享到此結束。Rina 老師，咁麻煩你依家上線嚟主持啦，多謝。係，我依家點啊？要開翻個視頻。係嘅，好。依家睇到，哇，好精闢，好精彩。Rina 老師，真係聽君一席話，勝讀10年書啊！呢句說話真係啱喺你嗰度。讓我哋再次用掌聲感謝 Nadia 老師為大家帶嚟嘅精彩分享和全面展示。Nadia 老師深入淺出嘅講解啊，愛健康公司4個非常重要嘅核心板塊：一家有實力、有遠見、全球佈局嘅國際企業；一家站喺抗衰科技前沿，擁有天花板級別嘅品質技術和產品系統，擁有公平透明、切合人性嘅全球獎勵機制。更重要嘅係，我哋擁有一套成熟落地、可以學習複製、幫助每一位認真投入嘅人拿到結果嘅8米外國際雲端大學培訓系統。喺呢個時代，好多人都就係尋找機會，但係真正好嘅機會咧，一定同時具備趨勢、平台、產品和系統。而今天嘅愛健康正係把呢4個要素完整地呈現喺大家面前。也許今日你只係嚟了解，但也許幾年之後你會非常慶幸你自己曾經喺今晚認真聽完咗呢一場說明會。未來嘅舞台已經鋪好，未來嘅故事正等待每一位勇敢行動嘅人去書寫。我們非常歡迎你同我們一起走在健康、愛生命、愛世界嘅道路上。再次感謝大家今晚嘅參與和聆聽。祝福大家健康喜樂豐盛，夢想成真。今晚嘅粵語事業說明會到此結束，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嘅聆聽，下次再見。多謝，拜拜，拜拜。